好，大家好，咁啊呢個一粥麵嘅早餐優惠29蚊一碗，呢個皮蛋肉絲粥，咁啊個料都幾多嘅，大家見到即係都撈勻咗，有啲肉絲啊，有半隻皮蛋啲，你睇下啲皮蛋都幾多喎，係咯，個皮蛋份量都多啊。咁你見到咁多嘅份量啦，又碗粥啦，跟住就係呢邊咧有個糯米雞，糯米雞散賣20蚊一隻，咁咧連埋碗粥咧就29蚊。咁呢個糯米雞咧，佢咧就係有啲冬菇碎、肉碎咁樣啦，同埋有少少蝦米應該係。咁出面酒樓嗰啲咧就會有叉燒啊、紅腸啊、雜不粒乜都有，間間唔同嘅，係啦。